而家西乜事？我最近睇嘢唔係好清楚啊，想配翻副新眼鏡。冇問題，請過嚟呢邊，我哋先做電腦初步驗眼先啦。我哋輕輕將個下巴放上呢個位置，額頭貼住前面就得噶啦。初步驗完度數啦，我哋會幫你驗埋眼壓嘅。驗眼壓係咩嚟㗎？頭先你話眼睛睇嘢有時有啲朦，有啲乾澀，除咗眼睛度數變化之外，因為眼壓過高都會令到眼睛唔舒服，嚴重嘅會導致青光眼、視覺神經受損等等㗎。一陣間你驗眼嘅過程會感覺到有啲空氣出喺眼睛表面，過程幾秒鐘就完成㗎啦，會即時計算到你眼內壓嘅數值嘅。咁點解會眼壓高嘅？其實眼壓高有好多成因㗎，特別深近視嘅人就更加需要注意啦。現代人無論做嘢定放假，都會成日對住個芒，仲有生活壓力同飲食習慣，都有可能引起唔同嘅眼睛疾病。要重視眼睛健康，所以鼓勵大家定期做眼睛檢查。過嚟 Zof 配眼鏡嘅時候，我哋會幫你驗埋眼壓㗎，不妨同我哋嘅視光師傾多啲，了解下自己嘅眼睛狀況啦。Zof 關注你眼睛健康。